大家好，歡迎嚟到我呢個頻道啊！今日21號，希望大家俾個 like，免費訂閱我嘅頻道，多謝晒各位。阿河馬呢，就話呢幾日唔做直播，咁原來呢，真係俾咗香港人一個好大嘅驚喜傻有傻着啊！原來就係一聲雷嘅呢個驚喜真係就係話佢去咗機場接阿張惠妹，仲要戴埋個面罩人哋去機場咧就去旅行嘅，佢去機場參觀機場嘅呢個咪厲害之處咯。咪話説啦，有人出6萬蚊請阿河馬，咁事關就請阿張惠妹嚟香港同佢合唱。咁河馬梗係以為係真㗎啦。喂，其實我就想問下，係佢經理人接觸河馬有冇件咁嘅事啊？定係河馬，定係人哋貿然有個人同佢講，佢就當係真啊？河馬唔係咁開玩笑係嘛？喂，你笑死人嘅喎呢單嘢喎，冇可能嘅事嚟㗎喎。嗱，點解咧？嗱，係完全唔可能嘅事嚟㗎。你無論掕幾多層都好，都唔可以，唔係唔可以，係唔可能掕到阿張惠妹嗰個級數嗰度㗎。唔係話張惠妹唔睬你，唔係話張惠妹唔好人，張惠妹都係一個好人嚟嘅。但係你問題，你話你要同佢合唱，即係工作上面啦，唱片公司打咗一個亞洲天后出嚟，形象歌路好緊張，好在意呢一位天后嘅絕對唔會俾佢有任何差池，係咪？我咁辛苦捧紅佢，係我哋公司嘅搖錢樹金蛋嚟嘅，俾你呢一個負面嘅流量咩？叫網紅係嘛？網絡人士冤崩爛臭嘅臭名遠播行同佢合唱行埋你諗都唔使諗啦，係咪啊？阿河馬冇可能嘅事嚟嘅，你唔好睇到自己咁大啦，唔該你係嘛？咁佢仲去機場接機討價還價6萬蚊，即係心入邊佢做得呢一樣嘢一個舉動，佢會好明顯認同，覺得自己係一個明星咯。我有價有市㗎，我係好紅㗎咁。河馬你啲係叫做咩負面流量人士啊，唔係明星啊。明星唔會同你合唱嘅，排到都未到你啊！除非咁講河馬，你去到有間唱片公司簽你你贏咗比賽啦，當你發掘咗你啦，將你捧到去一個天后級、亞洲天后級，譬如你話周杰倫、王力宏，咁你咪喺舞台上面有資格同呢一位天后合唱咯，係咪啊？喺工作上面只有工時你貿然咁樣，即係人哋話你唔知做乜嘢㗎，仲要戴個面罩，又去到機場，喂你嚇死人喎！玩你都玩到好盡咯喎，係咪玩到你好盡？你2500蚊買套衫，我諗都唔係淘寶嘢啦，係嘛？你真係信嘅。咁你都有個好處嘅，就係呢一件事入邊咧，帶俾咗香港人即係一個笑彈啦，一個歡樂啦，咁你都有個用處啦，叫做河馬，你唔使灰心你都有資格同張惠妹唱歌嘅，你唱卡拉 OK，又或者對住個芒攞住支咪，咁你都可以同張惠妹合唱㗎。係都得㗎，或者攞住個電話唱，原來你什麼都不想要咁咯，係嘛？嗱，畫面就張惠妹，把聲就你嘅，咁都叫合唱都得㗎，係咪？攞住個電話張惠妹嘅音樂，你嘅聲去做直播，咁你都可以叫做合唱㗎，唱俾觀眾聽㗎，唔係一定要你買咗套衫㗎嘛。2500嚟着埋嗰套衫，戴埋個面罩
係嘛？張惠妹喺邊啊？喺個電話嗰度，張惠妹喺個芒嗰度，咁你都可以㗎，係咪？唔係一定要指定某一樣嘢㗎嘛，要變通㗎嘛，河馬河馬話俾你聽啊，張惠妹係工作上面我諗你肯定冇同佢經理人接觸過㗎啦，佢嘅工作上面係一定要唱片公司安排嘅。你係冇可能去到佢嗰度㗎，你明唔明？你點樣諗都諗唔到㗎，即係清醒少少啦，係啊，即係嗰次就睇你做直播，有啲人都話你話得啱嘅，高到得個五尺，梳埋嗰個雞冠頭個髻，着住對高鞋高踭鞋，咁都有5尺3嘅，啊又話警方唔做嘢啊，又話黑粉打999警方又話有人攻擊你傷害你咁又驗手指模印咁，河馬你唔做直播咪冇嘢咯，係咪你都預咗咧？所謂食得鹹魚抵得渴，係咪？你當初第一日咁，你預咗實俾人玩你㗎，係咪？你抵俾人玩㗎喎，貪唔係問題你貪得到咪得？你貪又要蠢得嚟又貪唔到，係嘛？你又食得鹹魚抵得渴㗎啦，要唔係擺明玩你㗎，咁你要檢討下自己有咩問題咯，係嘛？就係呢一單嘢都玩到你乜咁啦，已經仲要做咗全世界嘅人笑柄，邊個見到聽到呢單嘢都覺得好笑啦，你竟然會中計嘅，你可能覺得即係你會覺得張惠妹係好人，張惠妹係好人個人唔差，但係你工作上面就另外一個世界嚟㗎啦嘛，係咪啊？你真係會搭沉船㗎，影響埋張惠妹㗎，就算張惠妹唔介意咁先算啦，佢唱片公司都唔會批佢咁樣做㗎，唔會同意佢咁樣做㗎，同埋人哋都唔得閒見你啦，係咪啊？啊，即係唔好覺得自己係個名人啦，你只不過係都係嗰個係一個網絡負面嘅人物嚟嘅咋，係你又冇作品，你嗰啲 fans 又玩到你不得了，又冇收視又冇票房，你根本都唔係一個明星，只不過你係人見人憎嘅一個社會一個現象咁解嘅咋，河馬。唉，真係以為有咩大件事，大件事驚喜添唔做直播3日，睇下點樣樣，我以為你做乜嘢，原來係咁樣樣你出嚟，呢個係我誒最好笑嘅，真係最好笑一個網絡真實版嘅事件河馬你真係犀利即係竟然信係真嘅，厲害好啦。今集講嘅時間差唔多啦，河馬都係嗰句啦，唔好發夢啦，冇可能嘅事，唔會嘅。縱使俾你揾到佢經理人，佢都唔會睬你，就算肯睬你就當佢肯睬你啦，佢都唔會批張惠妹，唔會俾你咁樣做，唔係你唔使諗啦，除非個經理人喺個行業唔想撈啦。想搞彎呢位亞洲天后嘅事業啦當然佢唔會咁樣做啦好啦，今集講嘅時間差唔多啦，下次再見啦，拜拜。